Hello，大家好啊，我係 Christy 啊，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咧，誒、用精油嘅時候咧，有機會出現嘅一個小狀況。咁咧，呢一條片咧就好啱咧，啱啱用精油嘅你咧去觀看啦，係啦。咁咧，啱啱新手用精油嘅爸爸媽媽啦，咁咧當我哋咧用精油喺我哋嘅小朋友身上面嘅時候咧，有機會咧會出現一個狀況嘅，就係咧會起呢一個紅點。咁咧其實咧用 Yanifeng 嘅依個治療級嘅精油咧，基本上咧大部分咧都唔會出現所謂嘅皮膚敏感嘅狀況嘅，而只係屬於係一啲好極端嘅情況先會發生嘅。咁究竟啊，如果我哋搽完精油喺身上邊而出現有紅點嘅時候，其實係即係代表啲乜嘢咧？咁樣咁其實咧就係關於咧小朋友佢身體入邊咧有一啲嘅毒素啦。大多數咧嘅情況都係因為有毒素啦，有啲化學物質啦，而引起咗佢搽完精油之後咧會起紅點嘅呢個情況嘅，係啦。咁我哋其實咧要先了解一下咧小朋友咧佢嗰個腸道健康啦，佢每一日會唔會有可以去到poop 去洗手間啦，係咪？咁當要同埋咧家長咧要留意下咧佢哋大便嗰個狀況啦。咁我哋遇到呢啲情況嘅時候，爸爸媽媽一定好擔心，因為見到咧出晒紅點喎咁樣，我哋係咪應該要停用一下咁樣？咁可以嘅，係啦。當有呢啲情況咧，我都好明白會擔心啦。咁你哋可以先咧唔好即係同小朋友去搽油住，因為咧我哋可以從佢哋嘅腸道咧去入手嘅。因為頭先我哋講過，我有提過啦，就係佢哋究竟去 poop 嘅情況理唔理想咧咁樣。咁我哋咧可以咧先搞好佢嘅腸道。如果佢個腸道好咗咧，識得即係呢一啲嘅毒素咧，識得經呢一個嘅 poop 咧去排走嘅話咧，咁搽油起紅點呢個情況咧，就相對咧就會減少咗噶啦。咁我哋可以點樣利用 Yanifeng 嘅產品去支援我哋嘅腸道咧？咁樣咁如果個小朋友今次咧，我主要係講小朋友嘅，因為咧大人咧嗰個經歷多啲，所以咧唔可以淨係即係話大多數都係因為關毒素事，有好多其他嘅因素。咁所以我今次咧係講小朋友嘅。咁你可以俾一個嘅Multi Pro 呢一個咧係一個嘅小朋友食嘅益生菌嚟嘅，咁入邊咧亦都有益生元喺入邊啦，入邊咧有6種嘅益生菌菌種嘅，咁其實咧呢個咧係一包細包，咁入邊咧係一個粉狀嚟嘅，係啦，咁佢嗰個味道咧就係杞子 Wolfberry 嘅一個嘅杞子嘅口味嚟嘅，咁我自己2個小朋友咧都好中意食嘅，咁可以每一日俾一包佢食咁樣啦，去調整翻佢嘅腸道健康啦。咁咧而呢一個係 for 小朋友嘅，咁亦都除咗呢個之外咧，如果佢識吞呢一個丸嘅話咧，可以俾另外呢一款嘅益生菌去 Night 係啦，咁佢入邊咧其實係一個膠囊，而打開個膠囊咧亦都係一啲係一個粉狀嚟嘅，咁入邊咧就有9隻嘅益生菌喺入邊咁樣咯，又或者係即係交替嚟去食咁樣啦，咁呢一個咧我會俾小朋友咧去嚼去咬開佢，然後咧就再服用嗰個入邊嘅益生菌咁樣咯，咁所以咧2隻咧都係益生菌嘅一個產品嚟嘅，可以支援翻咧腸道嘅健康嘅。咁如果真係發生咗呢一個嘅出咗紅點點啦，有呢個狀況啦，咁我哋應該可以點做咧？除咗係頭先我講嘅俾呢個益生菌去支援佢哋嘅腸道之外咧，咁記住係要飲多啲水，係啦。咁亦都有媽媽咧係做得好啱啦，就係佢哋會見到呢個狀況，其實咧就再溝翻多啲嘅 V6 去搽喺佢哋起紅疹嘅位置啦，咁樣。咁頭先我講嘅就係要多飲水啦，係啦，呢個非常之緊要，因為飲水咧亦都可以將我哋嘅毒素咧去排走嘅。咁另外一樣咧可以做到嘅咧就係用大 Dice 啦，可以咧搽呢個大 Dice 咧喺佢哋小朋友嘅肚臍上面啦，咁然後睇下之後個狀況會唔會好啲啦。咁同埋咧，你可以攞你屋企有嘅 V6 Easy 嘅稀釋底油，然後咧搽喺佢哋嘅
肚上面，然後順時針咁樣去按摩，咁呢一個方法咧，亦都可以咧排走毒素嘅咁樣嘅，係啦。咁我所以如果萬一真係見到小朋友咧有呢一個起紅點嘅狀況嘅時候咧，唔需要太擔心，咁咧就試下用我頭先去介紹過嘅呢啲方法，咁然後去慢慢調整翻咧嗰個小朋友嘅長度啦，咁佢哋之後就可以繼續搽翻油噶啦。希望你哋中意我嘅分享啦，thank you，拜拜。